我咳咗1個月，今日又開始咳啦。但係完全唔影響佢唱歌㗎。係啊，即係但係而家上到台咧，好似上咗心咁，大家咁話啦。多謝。你嗰晚即係失咗聲之後，第2日仲要唱歌㗎嘛？係啊。係點樣？有冇啲方法叫唔可以恢復到嘅幫自己？唔講嘢。係啊。就上台就即刻可以唱到翻咁樣。其實係爭啲嘅，即係嗰個聲冇咁穿透力。係啊，但係出到聲咯，最緊要。咁過去1年，你哋有冇試過遇到啲咁嘅困境啊 Hello， 我咪就係因為失聲，跟住就冇辦法唱歌，要食類固醇咯。完全係好誇張，但係我嗰陣時嗰把聲係完全係用唔到啊！即係個聲帶閉唔到啊！一閉合就好似有啲繭喺上面咧，一閉合就 hold 唔到嗰個音咯。係有呢個咁樣嘅，係啊，我哋大家都係，我哋大家都係咁。會唔會即係交流一下點樣用最有效、最快嘅方法幫助自己可以開翻聲咁樣？大家講下個方法嚟聽下。我講啊，你一齊講先啦。我其實我還好，今年我托賴都唔算太嚴重。喂大佬，好驚咯，好驚！咪盡量罩罩啦，即係唔好俾自己病，呢個係第一樣嘢啦。咁我係防備呢樣嘢嘅，經常防備嘅。咁如果你真係不幸中咗或者唔舒服啊，咁樣唯有真係休息嘅啫。可能我係咁飲暖水啊、蜜糖水啊等等咯。除咗吉吉講嗰啲之外咧，我哋發現咗有一個我哋唔開名牌子，但係咧喺白色嘅盒、紫色嘅咁樣嘅圓形咁樣嘅呢個標記嘅喉糖，係可以咧你一食完之後，起碼有2個鐘咧，特效藥咁。係唔吸整啦，好好。好嘅呢個真係。嗱，咁你哋自己揾啦。我哋比賽嗰陣時經常。係啊，真係呢個係急救之用。有冇1粒俾住我先？我個袋有。可以。係啦。俾你爭俾你。仲有咧 Benson 咧？哦，thank you，因為其實我記得前幾日我胡偉康哥哥嗰個 show 咧，我係又係病到咳得好勁，咁朝頭早我都係擔心嘅，但係我又係食咗嗰個咯，嗰個清咩咯。第2個嚟嘅喎，你呢個？唔係第2個嚟嘅咩？我食嗰個清咩嘅。清咩？OK。咁我覺得開翻晒聲喎，同埋我覺得。因為呢1年嘅經驗累積咧，我一企上台咧就唔知點解咩病都好似冇晒咁樣，呢個真嘅。因為你講我譬如2-3年前唱歌嗰隻病係唱唔到嘅，上台真係驚。但係而家可能有經驗同埋，因為廣大嘅市民中意我哋，咁我對自己就會有信心。咁所以一上到台嗰啲腎碎石就嘭一聲唱冇事 ，yes 就係咁。除咗呢啲丸，我諗係意志力嘅，大家嗰個意志力啊，因為我哋都培訓咗成年咧，即係覺得你上到台一定要交代翻俾自己先啦，跟住就會嗰個意志力就會衝破咗。係啊。